My name is 陳浩然 ，A.K.A. Jackie Chan， 16歲，11年級，Brooklyn 出世。不過我媽咪同埋爹哋係馬來人嚟㗎。我好耐以前上網睇呢個比賽，跟住我就發出好個興趣嚟做呢個比賽。俾人睇我俾咗好多心機嚟做運動同埋減肥。我知道準備呢個比賽係要俾好多心機嘅，不過因為我有興趣做呢個比賽，所以我好中意做呢啲嘢嘛。所以我學生個責任係6點起身，返學，跟住讀書，3點放學做運動。做完運動時候，我返屋企做功課。我個屋企人個責任係執屋企同埋揾時間嚟陪阿媽咪同埋爹哋同埋我屋企嘅人。我係一個好勤力嘅人，我又中意讀書。有好多興趣嚟做運動，同埋我好中意揾朋友，因為如果你同我講嘢，我唔會驚同你講嘢。Well, you should come to competition because all the competitors like me， 好似我每日俾咗好多心機嚟做運動、減肥，每日做功課。所以我想全部嗰啲人嚟支持我喺台上比賽。